其實咧，呢度三家村同埋石礦場同埋呢度可以一次過行晒嘅。兄弟，今日我哋去魔鬼山睇日落、航拍、郊遊下。咁跟住有我同埋阿容姐，容姐喺後面殿後啊。咁呢條路比之前嘅飛鵝山咧再要斜啲。如果咁樣睇法嘅話咧，其實之前飛鵝山都濕碎，呢度真係。梗唔係啦，梗唔係啦。呢度斜過飛鵝山喎，我上一次上飛鵝山嗰時，其實唔係好斜嘅啫。哇，你唔好話喎，開始越嚟越斜。而家呢度應該有40度。今日6點鐘日落。今日6點。而家4點幾。衛奕信徑往藍田呢度，好似其實跟住佢哋。呢個時間個個都係去嗰度噶啦。嗱，兄弟，今年咧，我為咗同要配合阿容姐行山啊、郊遊啊、啲航拍嗰啲咧，嗱，我自己整咗對呢啲ASICS 嘅 Fuji Speed 2，唔知得唔得？都 OK，就咁而家暫時用下都叫做 OK。啱啱經過嗰一段就唔係好斜，咁而家呢度再上又開始斜翻啲，即係繼續上炮台山啦。呢邊都 OK 嘅。嗱，其實上呢行呢邊又喺嗰啲炮台睇下。好啊。咦？呢幾個係咪炮台位啊？係啊。哦，即係咦？嗰度都有喎，嗰度都有喎。但係地下好多啲咩喎？哇！呢啲即係擺個神。咁下邊呢啲可以落去嘅。放置雜物私人用途，因影響師生遊人環境，一經發現送官處理。幾時會有第一個航拍點啊？上到頂先啦，要。上到頂啊！係啊。嗱，其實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，其實呢條路係斜嘅，呢條路係斜落去嘅。同埋咧，你見唔見到啦？即係嗱，如果我耷低啲咧，大家容唔容易見到係一個個啲起伏位啊？係嘛？嗱，容姐已經一支箭咁飆過去。攞一攞，我乘機唞下。唔該你，呢邊落唔落到啊？哇！你哋練跑啊？我見你哋頭先喺下邊上嚟練跑啊？應該係。哇！唔知邊度嚟？呢啲魔鬼山，要尊重佢，唔好挑戰佢。啊！呢個巴士站啊？呢個咩站啊？呢個艇嚟喎，係嘛？呢邊咪將軍澳咯，將軍澳跨灣大橋咯，你嗰度睇到噶。將軍澳跨灣大橋。哦，我知你講邊度啦。呢度下邊石礦場，我唔知，我要再睇睇。係啊。搵日再同各位兄弟去。西灣河啊，咩叫咩啊？叫咩啊？你唔知我唔知。筲箕灣啊啲。筲箕灣。係啊，嗰邊一帶咯。
西灣河嗰邊都幾靚嘅。嗱，行上呢層樓梯就到嘅啦。哦，行埋呢層樓梯度。哦，咁都 OK 易行喎。易行㗎，所以好多人嚟。兩星嘅，即係你話完全平路又唔係。咦？呢度又好似有個台喎，係嘛？呢個係咪有個類似炮台啊？有去村㗎，呢度就係炮台㗎啦。哦。可以行下嘅，呢度行上去，呢度係兜個圈。喂 ，hello。哦，兜個圈啦。呢啲炮台幾多年歷史啊？即係佢係咩啊？佢係打仗嗰時㗎嘛？打仗打日本仔嗰時？係啊。哦，即係嗰個。Mini Two 啊？係啊，應該係。Hello， 放唔放到啊？放唔放到啊？大唔大風？好大風嘅。好大風啊！你應該飛到嘅，你可以飛，可以飛啊。係啊，我就係嚟到呢度。嗰邊要飛，嗰邊冇咁大風。佢有冇警告你啊？冇。我而家有98%，咁我就哇，sorry。其實將軍澳呢條橋想拍咗好耐嘅，但係一直都未有時間，未揾到一個適合嘅時間。嗱，頭先阿容姐話呢條橋咧，除咗車行之外咧，人都可以行啊！啊，船又可以過，人又可以行，成段魔鬼山啊！即係由下邊巴士站嗰度一路行上嚟，其實都唔算太辛苦啊，因為可能今日都比較涼啲啊。今日真係幾大風，係啊，好大風啊！即係食電，呢啲唔算。唔係佢飛機仔大風啊嘛，我哋唔大風啊，飛機仔大風啊。我飛咗冇幾遠啫嘛，嗱，我喺嗰條橋嗰對翼嗰度，跟住兜個圈翻嚟啦，即係飛過去兜翻嚟，已經係冇咗40% 電啦。太陽未落山咯，落緊。係嘛？360度都靚啊，360度都靚。嗱，呢個方向個景就都好靚啊，同埋佢嗰個風速咧都唔係好大嘅，因為我見到嗰啲電咧呢嚿好似幾襟用咯。啊，我而家飛咗咁耐咧，都係用咗17%嘅電，啱啱用咗18%嘅電，剩翻82%。嗱，我試下將架飛機圍繞住呢個台啊，呢個叫炮台山咯，其實即係唔係港島嗰邊地鐵站嗰個啊，呢個係另外一個炮台山。呢度越嚟越多人啊，尤其是嗰啲痴男怨女，一個個都走嚟睇日落。我要會合阿容姐，哇！呢個阿容姐帶咗架嘢嚟拍。你點樣坐到喺嗰度啊？我喺嗰邊過嚟。嗰邊點樣行過嚟？哦，嗰邊行過嚟。
但係嗰度行你要小心啊！我梗係小心啦。佢真係唔危險唔去。你等我一陣。唉，屌你阿容姐搏咗命。快咯，小心啊！唔係個太陽咧，要喺嗰啲樹葉側邊咧，掩樣咁樣咧，即係你見到佢一半又見唔到一半嗰啲咁，你先浪漫啊嘛。嚇！即係呢度日落魔鬼山。都係80萬。喂 ，hello， 放咩機？咩機？哦，呢隻嘢，呢隻香港冇得賣嘅。哦。蝦薄心。啊。喺外國買㗎？入大陸機嚟啫嘛。哦，大陸機。我都冇大陸機㗎。係啊，我知你 DJI 咯。你譯名牌啊？呢隻喺大陸真係名牌嘅。哦，呢隻係大陸名牌嚟㗎。係啊。咁 DJI 唔係大陸名牌嚟嘅咩？你上網睇蝦薄心啊！我以為 DJI 已經係最咩嘅咯喎。蝦薄心啊叫。你 DJI 喺大陸係最名牌，應該講係。嚇。佢都係大陸嘅有牌子嘅，不過香港就冇代理。喺台灣啊或者啊。咁你話咗點搞啊？寄翻上去咯。喂，你真係喺香港寄，喺大陸寄翻上去嘛？你真係捨得啊！寄唔使錢啊？你喺大陸寄嗰有限嘅，喺大陸寄翻上去。係。你大陸寄翻上有限啫嘛？飛你幾遠啊？明白。呢隻佢話可以飛10公里。即係佢話咯。佢話咧睇環境啫。咁啊，如果你好似而家飛去五桂山咧，隨飛到啦。而家開始都叫日落啦，係嘛？拜。唔係我驚隻狗仔咬我架嘢。我除咗要留意我架航拍機之外，我都要留意下側邊啲人同埋啲狗啊，因為啲狗仔好似有幾隻狗仔啊。頭先咧啲狗仔一路望住我個航拍機。導航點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我而家幫阿容姐影沙龍啊。影日落啊嘛，你做咩？校定部嘢喺度。個背影啊，呢個日落啦。係咯，背脊咯，影緊背脊咯，係嘛？手機啊。手機。喂，頭先咪航拍幫你航拍㗎。喂，嗰張相 OK 啊，係啊，可以參展啊。哇！我真係好驚啲狗仔，唔係我驚踩親佢，我驚踩死佢，一腳咁樣打揼瓜嘅，即係哎呀！真係唔小心唔關我事。喂，好啦，講到呢度，兄弟嗱，中意我呢啲日落嘅片嘅話咧嗱就航拍機咯，係嘛？日落咯，係嘛？容姐咯，係嘛？咁呢度好多人，今日呢度好多人，唔係淨係航拍，仲有放狗、拍拖。喺度嘴，喺度搞，喺度乜 Q 都有。咁啊，中意我呢啲片嘅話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介紹俾朋友。咁如果唔中意日落啊，唔中意睇日落嘅話咧，唔中意郊外啊，唔中意大自然嘅話咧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啊！哇！隻狗仔癲咗，好啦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